其實我覺得咧，雖然我喺我嘅政綱度寫住話，即係提升前線醫護人員或者我哋同事嘅薪酬同埋福利咧，雖然望落去或者係感覺上好似政府嗰個投入係多咗，但係其實實際上咧，喺中期或者係長期嚟講咧，其實係為政府係慳咗錢。點解我咁樣理解？因為其實大家可以想像就係如果人才不斷咁流失，其實我哋有新人去加入去填翻個崗位嘅時候呢，其實政府喺嗰個嘅培訓或者喺個訓練嘅投入呢，其實係比你留一個員工，留一個即係一路熟悉個崗位嘅員工呢，其實係多。即係可能短期你會覺得流失咗，跟住你又要填，跟住可能係無論行政另外就係行政嘅費用呢，我哋都由於有啲穩定嘅員工喺度做，即係個崗位呢，其實相對地都係少咗。我相信大家都會明白，但係由於可能一啲士氣啦、一啲嘅薪酬嘅問題啦，而令到佢哋離開佢嘅工作崗位，或者有其他嘅發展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如果真係我哋要挽留人才，其實呢樣嘢係一個需要做嘅事情。或者你咁講啦，究竟我可以做啲咩去落實呢個政策或者呢個政綱呢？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會知道有一啲嘅病房或者係一啲嘅崗位呢，其實佢嘅壓力係大咗嘅。咁壓力大咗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會考慮增加啲津貼去令到佢哋留低啦，令到佢哋更加安心喺度做事情啦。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，可能我哋就會俾多少少嘅一啲嘅，例如話一啲訓練啊，或者一啲支援佢哋，令到佢哋更加可以喺個崗位上面咧繼續即係做嘅工作。咁呢個係我對即係我呢個政綱嘅一啲嘅睇法。